你記住啦，我只要引開佢哋注意力，你就喐手噶啦。得噶啦，我會大力咁打暈佢哋，然之後救翻益山出嚟。你哋要救人，同我講聲先啦，做咩偷偷摸摸咁樣啊？救人唔係偷偷摸摸，唔通堂堂正正啊？其實咧，阿阮姑娘話俾你聽咧，係唔想你難做咋。咩叫難做唔難做啊？俾人發覺就弊噶啦！我又唔係孫家嘅人，就算有咩事啊，同你冇關係噶喎。唔好大聲啦！如果俾孫家啲人聽到啊，咁就弊噶啦。邊個話同我冇關係？阿哥，你咁講，即係話你肯救益山啊？我幾時有話過我唔肯啊？係咪咧？我都話我阿哥啊，唔係嗰啲無情無義嘅人嚟噶啦。我阿哥啊，好好人噶嘛。好啦，唔使拍馬屁啦，我哋快啲諗辦法救人啦。不過呢一件事唔好俾秀東知道，費事佢難做。死啦！都唔知佢捱唔捱得住㗎。阿哥，阮姑娘，阮姑娘，阿哥，弊啦！二奶奶要攞阮小姐分屍條家啊！個臭婆娘就嚟要走啦，而家報仇冇機會啦！咩事啊？個傻仔咯，佢話益山平時蝦佢喎，要喺佢臨走之前報仇喎。你搞？去死啦！死啦！你判到應該身臭晒，有嘢生冇打交，捉住佢，放起佢！有禮啊！有禮啊！佢冇心嘅英哥，你唔好怪佢啦。冇心你俾我判啦，捉實啲佢！哎呀，咩事啊？點解搞成咁噶？你問你個好細佬啦！志德啊，你做乜嘢啊？佢一時衝動嘅咋，帶佢去冷靜下冇事嘅啦。你走啦走啦！哎你司徒先生已經到咗，同阿良喺大廳嘈得好緊要。阿良催你哋快啲帶益山過嚟。行啦！等陣，你哋而家咁污糟咁臭，點見人啊？翻去換件衫啊！益山交俾我。但係做乜嘢啊？唔通你哋諗住咁樣去見人啊？唔俾阿良鬧你哋就怪啦。應該快啲換衫啦。行啦！我幫你解佢先。我哋嚟救你噶，一路行一路解啦，冇時間啊！快啲！喂，小生，點啊你？你冇嘢嘛？快啲走！攞住走啊！要狠心就狠心到底，千祈唔好俾人捉翻嚟啊！小心啲啊！多謝你表姐。快走啦！企喺度！阿女啊，點解你咁大膽啊？幫住佢！係唔得，我唔俾。而家我求下你啊！而家收聲！好！停手啊！你明知佢翻到會實死冇生嘅，點解你仲要咁做啊？幾時輪到你放肆啊？我知呢度唔到我出聲，但我實在睇唔過眼啊！幾多人就算再窮再艱難，都唔會放棄自己嘅親人同伴侶，甚至肯犧牲自己去為佢哋嘅幸福着想。而你平日口口聲聲話要維繫呢個家，但係今日你竟然狠心到推自己嘅兒生女去死啊！我就算推佢去死，都唔到你過問。良啊，你講下道理啊！收聲！你而家係食邊個？着邊個嘅？你知唔知道你自己係咩身份啊？由我踏入孫家大門第一日開始，我無時無刻唔記住我自己嘅身份。呢8年嚟，孫家家規一直係孫家上下沉重嘅包袱。娘，你應該記得喺其中有一條：父不慈，子不孝；夫不義，則父不順。而家益山係受害者，請問咁係咩道理啊？女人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就係道理。講得啱。如果佢嫁嘅係一個好丈夫，唔理佢乜嘢出身，貧賤富貴，
都要同佢一生一世。但你益山價係一個點樣嘅男人啊？娘，你就唔可以網開一面咩？連你都係咁，阿娘啊！收聲！算啦，佢唔會聽你講噶啦，佢根本就係一個冷酷無情嘅人。阿娘，我要翻去。生係司徒家嘅人，死係司徒家嘅鬼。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，女人就係咁噶啦。我唔想認命，但我唔想你哋難做，更加唔想我爹同娘親難做。我肯翻去，就係咁多。綁起佢！唔使啦，我自己行。你企喺度。呢個女人就交俾你哋孫家慢慢教啦。多謝啦，我決定要逍遙休妻。你當我哋司徒家係咩地方？啊，係收買爛銅爛鐵啦，抑或係執垃圾？哼！明知道呢個女人人盡可夫、殘花敗柳，而當日仲居然俾我做新抱。有書俾咗你先，遲啲我會叫律師再同你講。你係邊個帶頭㗎？係我，仲有仲有我，我。隻扯！點解要趕佢走？阿娘，我同柔然都有份㗎，要趕就趕埋我哋走。你哋作反啊！好，帶益山翻入去。葉姐姐。